好啦，各位觀眾大家好。嗱，呢個地方係咪有啲熟悉呢？有啲陌生呢？我哋而家呢係喺呢個叫做賓賓廣場啊。啱啱呢就喺呢邊逛開，咁呢就帶大家入嚟呢度睇一睇啊。跟住呢，今日呢，我哋嘅行程係由賓賓呢度呢就會行過去一德路嘅，因為呢都有段時間未過去睇過啦，所以呢，今日嘅流程大概係咁啊。我哋呢就係行入嚟之後呢，先發覺哇，原來呢賓賓呢度咁有意思嘅喎。點解呢？因為呢度呢賣嘅衫呢，專門係針對啲上咗年紀嘅啊。咁喺度行嘅都係啲叔叔阿姨比較多啊。包括呢隔離呢度買嗰啲茶具啊。跟住啲衫褲咧，同埋啲鞋咧，就係啲阿姨比較中意嘅，啲姐姐阿姨好多啊。基本上嚟到呢度行嘅，基本上全部都係上年紀嘅人啊。咁啊，即係新潮嘅後生仔啊，走去行邊度咧？行站西啊。上咗年紀咧，我可以去行下賓賓廣場啊。嗱，呢邊100蚊一件，真係好多喎，乜都有喎。係啊，咁我哋簡單轉轉之後咧，就帶大家一路咁行過去一德路啦69蚊啦，咁啊好多鋪頭而且好平非常之平。咁多呢啲專做中年到年生。唔知道喎，咁啊呢度仲有特點就係 highlight 一下佢呢度咧，一共有4-5間酒樓啊，好誇張。4-5間要翻啱先嗰度先睇得到。係啊。其實就要32、33。嗱，睇下呢個嗱，呢度有寫有歷史睇啊嗱，5月23號海印集團2001年嘅時候啊，買咗呢個廣東貿易中心，即係以前呢度咧就係我哋好多觀眾都知啦，呢度以前係廣交會舊址嚟嘅，係啦，咁啊將佢變成咗而家咁樣啊。你行翻嚟呢度就知道點解，真係好多人㗎喎。唔少人㗎，好多人喺度行㗎嗱，樓上有一間有一間海運樓係嘛？呢張牌牌。呢個海運樓，然之後咧又有間叫誠意酒家，然之後又有海珠樓。仲有間新光花園，哇！一棟賓賓有4間茶樓。係啊，嗱，呢間叫咩啊？海運樓啊，嗱，呢個菜牌4.8折。28蚊3分3毫10嘅，燉湯就買1送1。26個8咋，哇！哇！你睇紅鱲魚28個8就先啫。好誇張啊！呢個價錢。好啦。即係好卷呢啲茶樓。嗱，跟住啦，我哋望高少少啊，望高少少俾大家放大睇下。嗱，呢度有一間叫誠意茶樓、誠意酒家，誠意酒家。呢個咧又係主打港式早茶啊。1993年喎，始創。好犀利！誠意酒家。嗱，咁啊再嚟呢度海珠樓啊。下面呢個擺大啦。海珠樓就算係老字號啦，係嘛？平㗎啦，1979年11點之前係6.8折，夜茶就6折，哇！係啊，呢個勁勁抽。可以啊。再4間酒樓，你點解唔會有咁多姐姐、叔叔阿姨過嚟呢度咧？冚唪唥都叔叔阿姨啦，肯定。中間就有個舞台啊！哇！你有咩香雲紗喎？嗱，呢啲一聽就知道係我哋啲上咗年紀嘅人咧比較中意嘅賣香雲紗係啊！呢個係我哋叫咩啊？順德特產啊！嗱，仲有一間咧喺再高啲啊！呢度樓上呢個牌啊，叫新光花園喎。嗱，3樓啊！緊要嗱，淨係講茶樓呀，仲未講嗰啲咩快餐啊嗰啲嘢啊，呢度食嘅都幾多啊！主要係4間茶樓，所以咁多做到老年生意啱。仲有堂會仲有我哋最中意唱 K 嘅人咧就知道啦，堂會咁多年嚟呢度都冇變過。全部都係做茶樓廣告。
啊，咁啊泰卷啊4間茶樓係嘛？呢度嗱全部寫晒特價4.8折啊！呢個係2樓就海珠樓，呢個海運樓，3 3樓樓就海運樓，係啊， 4樓就情義酒家，即係層層都有。 4樓仲有一間咩啊？咩花園係嘛？新光花園啊！係哇！嗱呢啲幾犀利。酒樓同酒樓之間幾多個？突然間放個大快活牌出嚟，大快活就輸咗啦。大快活係後生仔食嘅。啊 OK，呢度食新光花園啦嗱，哇幾大隻字。小朋友食上咗嘅。然之後2樓就係麥當勞，呢間麥當勞都好有歷史㗎咯喎。係啊，算係廣州第2間吧。啊，啱開業嗰日我都嚟食過，好緊要喎。係啊，啱開業嗰陣。好細個嗰陣時。01年喎，嗰度寫住01年，呢度係講緊。好細個嗰時候。啊，開業第一日我嚟食嗰餐，定係第2日咧？唔記得咗，反正就係排晒大隊嘅。嗰陣時嘅海珠樓係咪嗰陣時嘅繽紛係咁樣？又係咁樣啦，一模一樣，冇變化。即係都係賣衫嘅一樓。係啊，嗱呢度咧舒服在咧，個燈光火猛啦，跟住啲鋪頭咧又好大嘅櫥窗啦，咁所以咧鋪頭行起身幾好行嘅。裝修過幾次，一開始我嚟嗰陣時覺得我殘舊嘅。咁梗係啦，咁多年啦，係嘛？成20年時間之間，你冇可能唔裝修嘅。幾過癮呢度。而且你話行13巷或者行上下九喎，或者高第街空調啊嘛。行唔到啊！呢種天氣你除非真係去攞貨啦，咁你行嗰啲地方啊，真係計冇辦法。冇錯，你成頭都汗行到。但係咧，你可能我真係想買2件衫着下咁啊，呢邊咧幾好。食餐飯行下街咁樣係啊。都可以啊。好啦，嗱一出嚟呢度啊，呢度樓上係星環廣場啦，呢度就係一德路啦啊，我哋向前行啦。沒有。係啦，貓士多嗱，呢度咧以前係大片嘅啲叫做批發市場咧，全部拆遷晒。係啊，而家就變咗一塊得吉地喺度。咁啊，又冇拆遷，又冇收購咁嘅。肯定係俾人買咗㗎啦，冇錢起啫，我覺得。係咯，咁靚喎。咁大笪地，係啊，以前係批發市場嚟㗎嘛。難得幾間咁樣。包括對面，其實星環廣場以前都係批發市場嚟嘅。咁啊，後邊咧就大規模咁樣就叫做蒸咗之後咧就拆晒啦。呢度講咩？呢度攞唔係起緊人哋。嗱，而家變成咩咧？超大型停車場啊！係咯，咁大片咁樣啊？係啊，即係未係啊，呢個位。規劃到咯。即係你話而家政府寧願搞芳村都呢啲優先級比較低啦，只能夠講。係啊，先級較低。有天河嗬。點解啦？越秀區其實冇咩好搞啊，講真啦。呢個地方算係比較值錢㗎。咁啊，可能佢會隨住北京路呢個商圈升級咧，可能佢會搞埋都唔出奇。但係咧，呢個計劃有排啊，聽講有排未喐手啊。啊，有咁嘅計劃啫。嗱，呢度誒啱先講話咪爛尾，唔係爛尾整緊㗎，有人喺度整啊，唔知咩嚟嘅啫。喺呢個係牌有寫有邊啲地方？等佢呢一個北京路嘅呢個商圈升級啦，可能咧呢度成個所謂嘅旅遊生態區咧就會出嚟啦啊！哇！有好多嘢睇啊，其實啊，係嘛？嗱，廣交會舊址啊，乜都有。快過！嗰片後面呢片停車空地仲搞咗個圍牆圍住，咁真係好耐啦。好耐咯，起碼都有10年時間啦，拆咗啊！本身話今日落雨，又冇落到，咁啊幾好。係啊，哎呀，嗱，俾大家睇下嗱，今日29度啊，而家3點鐘啊，降雨機率係55%啊，
未落啊，唔代表唔落，唔算好熱，但係咧都係熱嘅。尋晚咧就好啲啊，落咗雨。落完雨之後咧，佢就一下子降咗少少溫。今朝咧其實就出咗太陽啊，咁一曬咧，地面溫度又開始嚟啦，29度啊，再晏少少可能有30啦。如果唔落雨就會30度㗎啦。實在太經典啦！睇一行到嚟呢個一德路對面呢一啲，哇閃到咁樣嘅，就係一德路東江批發。太熱啦嚇！平時咧，我哋而家鏡頭前面呢個位置咧，之前我哋嚟2次都係啊，擺晒嗰啲走鬼檔啊，即係嗰啲唔係叫走鬼檔啦，嗰啲叫做跳蚤市場啊、集市啊。做餐飲啦，以前全部都係賣玩具嘅喎。一兩檔啫。咩熊貓啊？萬寧批發、玩具批發。咁啊，嗰啲市集咧，全部冇晒啦，太熱啦！邊個頂得順喺外邊擺攤擺一日啊？哦，2間啫。得2間啫，食飯嘅就。呢個招牌最經典。晚良玩具精品啊！係啦。基本上都仲係賣嗰啲嘢，冇乜點變化。嗱，有小朋友嚟係嘛？你去完嗰邊飲茶，帶佢嚟呢度仲唔開心到咩㗎嘛？睇下呢個啦，呢度橫打橫呢一條啊，3000平方米玩具批發中心，10樓啊呢個喺度。所以咧，你想行呢度咧，你冇翻1日時間咧，你行唔晒㗎啦。又有9樓啊，又有10樓啊，哇！我啊，反正最高只係行到4樓嘅啫。嗱，講真，我細個我唔中意同阿嫲嫲、阿婆婆嗰啲去飲茶，但係如果俾我知道隔離有咁大嘅玩具商場，我都係嚟啦。係啊，梗係啦。嗱，今日天氣好啊，人啊稍微多啲啊。呢度咧又係咁樣逼車逼到咧，因為佢係單行線嘅，所以咧大家可以見到啊，呢度好誇張啊！喺度住都幾緊要喎，住宅嘅話。梗係啦。有好多人咧係導航啊，導咗佢行入嚟啊。咩啊？到咗行入嚟？係啊，搞到塞鬼住。唉，咁啊真係攞命咯！冇得揀啊，真係。你睇而家即係一德路咧，就係咁樣樣。無論你係唔係過年都好啦，佢都係有呢啲禮品批發嘅。有，但係唔多。中國嘅利是封。咁啊，利是封唔係淨係過年用㗎係嘛？人哋擺起酒啊，新屋入伙啊，係嘛？但係我嘅最開心嘅回憶就係細個嚟呢一度聖誕節啊、過年啊嚟呢度買嘢咯、佈置咯，返屋企。係啊。好遠，我屋企嚟呢度，但係就搭成個鐘公交車就過嚟呢度買。而家就冇所謂啦，因為而家網購啦。係啊，間網購啦，同埋而家咧，你想即係認認真真咁過嚟行咧，你冇呢個耐性啊！專做呢個萬聖節呢啲佈置喎。而家我哋真係講真啦，冇咁嘅耐性啊！唔係，而家係方便。屋企樓下嘅叫做咩市場，又有2檔，跟住咧。但係你間唔住嗰啲都平喎嚇！你睇下呢啲，我哋喺景區賣20-30蚊、30-40蚊嘅，呢個15蚊一件㗎喎，係嘛？15蚊係零售價啫喎，你批發係啊，呢啲幾靚喎，15蚊啫。係啊，嗱，呢度咧就有最大嘅優勢就係價格。批發。冇錯，批發價。係。佢零售都係批發價。係一件起批。真係平。咁啊！啲線啊，喺景區買好貴，15蚊㗎。係啊，呢啲啊，比較適合咧。大家如果翻嚟，哇！我要帶啲手信翻去俾啲親朋好友啊，咁啊，嗱，咁啊嗰啲冰箱貼咧，5蚊㗎。
我哋平時買喺景區咧就要成30-40蚊個呢啲咧，15蚊我要10個、20個、30個咁，佢仲可以講價嘅。而且呢條羅街又冇車入嚟。嗱，所以話識買咧，就過嚟呢啲地方買啊，真係平過咩款式都有。5蚊任係啦揀。，而家最興就係賣嘅呢啲冰箱貼磁吸嘅冰箱貼。哦，我知啦，所以啲人過年啊，嚟呢度批發去花街啊。係啊，一條巷咁樣得入嚟。係啊。嗱，行咗入嚟呢度咧就係石室啦唔知喎，反正我咧就永遠都係喺外邊打一圈啊，冇入過去裏邊嘅。咁咪入去睇下咯。我睇下注意事項先嚇。注意事項好似係冇嘅。可以，唔可以用閃光燈，唔用三腳架就得啦。哦，好啦咁。哇！而家有閘有剩㗎啦。哦，2點半前可以開放參觀，而家唔入得去啦。唔知咧，應該係啩？哇！頭崩額裂啊！係嘛？幾靚！1863年啦，到而家。睇呢啲咁樣嘅彩窗，呢啲石頭。咁多人喺度打卡嘅。呢個應該係，嗱呢度應該係影呢啲啊。哇！啲花窗好靚啊！我都冇行過嚟後面呢度喎。不對遊客開放喎。宗教禮儀時間啦，而家係。哦。過咗時間。梗係啦。真係冇睇到。呢個係真㗎？神父樓。真㗎啦，梗係。嗱，講嗰啲咩大樹菠蘿嚟喎？㗎喎，大樹菠蘿嚟㗎喎。咩真㗎啦？我以為裝飾嚟㗎添。未生大好冇？棵樹又唔係好大到咁多果喎。好多果啊！行遠啲先嚇，跌咗落嚟點算啊？冚親個頭喎噃！咁啊，梗係唔係叫你咁樣啦。嗱，花窗好靚喎。大家可以睇到咧，其實呢家咧就真係算咗變咗成為廣州網紅遊客必打卡嘅地方啦。點解咧？又見到幾多後生女咁我相信咧，即係唔係話有呢個信仰所以先嚟啊？咁90%都係知道呢度有個咁靚嘅石室啦。係啊。門口好似有塊板，我記得。其實佢真係好靚啊！好靚喎，好精妙喎啲構。聽講呢度每一嚿石都有故事㗎喎。係嘛？哇！真係道島人嚟嘅喎，咁犀利嘅，出咗名啦。又有坐嘅地方。嗯。呢邊冇咁晒喎。睇下呢塊牌有冇寫？呢塊冇啦。睇嗰啲教義嘅寫咩？嗯。先再睇下嗰啲彩窗玻璃啊，同埋呢一啲建築嘅結構感啊。其實咧喺裏邊睇先睇得出靚，外邊睇咧你睇唔到佢最精妙嗰 part。明明佢嗰啲細節咧好啊。哎呀，梗係啦。幾多年先起好啊！真係啊。幾多年起好係一個故事，另外一個故事係佢依然仲可以屹立喺市中心。冇錯，仲喺我哋最旺嘅市中心。嗱，透過呢度睇下裏邊幾靚。可惜咧，我哋過咗時間入唔到去啦。睇下下面呢啲位置。
真係每一個位置都係風景。嗯。有一種置身於國外嘅一種感覺嚇。嗱，大家應該喺度等緊咩咧？等緊時間到咧就開放啦。我感覺佢哋應該係等緊時間到，跟住開放啦。即係等佢哋夠鐘啦，咁我哋就即係入去參觀吧。嗱，呢張凳好出名嘅喎，呢一個雕像好出名嘅喎。呢個叫做無家可歸的耶穌啊！係啊，呢個睇起身啲人話好似話好恐怖咁，但係實際上咧，佢呢一個雕塑咧，同國外有一個幾乎一模一樣嘅，啊，即係個形態唔一樣啊。嗱，大家可以俾大家簡單睇一睇。好啦，呢個就係無家可歸的耶穌啊！雕像啊，非常之出名啊！呢個雕像，哇，幾靚！呢個就係佢嘅維修碑記啊！120年啊！1888年落成啊，120年啊！啊，而且佢係由呢一個法國工程師設計啊，跟住咧呢個叫廣東石像去進行施工。文藝復興時期高特色嘅建築啊，同埋中國傳統建築工藝嘅結合啊。係啊，好犀利㗎！哦。2000年嘅時候係。2000年嘅時候就有定咗維修方案。2002年就總體維修，2004年動工。哇！咁快就動完啦！2005年10月就竣工啦，2年3個月。使咗幾錢啊？唔係好多錢啫喎。2400幾萬咯，當年。都還可以啦，係嘛？咁偉大嘅工程。好啦。好，正唔正？非常之靚啊！今日冇帶相機啊，所以咧影唔到。大家嚟到一定要嚟睇。係啊！如果大家係即係甚至即係話，如果你係冇呢一個信仰都好啊，我覺得咧呢個作為一個歷史遺產咧，都值得大家出嚟叫做睇一睇啊，望一望。雖然咧真係好熱啊，天口好興，但係咧由地鐵站行過去咧，其實都唔係話好耐嘅啫，行幾分鐘就到啦。咁所以咧就其實比較適合大家即係話過嚟廣州旅行咧，想睇啲名勝古蹟啊，嗱呢啲就係好重要嘅名勝古蹟啊，啊幾百年歷史啦。小賴不多，小貴啲。你話你即係唔使去國外都一樣見得到。係啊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行一行一德路啊。不過一德路咧，應該咧就冇咩太大變化，即係同平時差唔多啦嚇。我哋就快速咁樣睇一睇啦。門口呢度咧就非常之多人喺度做咩咧？啊，做生意嘅。冇錯啦，影相啊！啊，遊客兩邊鋪頭全部食糖水嘅。呢個名高低要叫教堂前地，係咪？唔係，人哋又叫勞動路，好冇？呢邊係勞動路，係嘅。你真係啊！教堂前地。係咪啊？佢係咪好適合叫
教堂前地啊呢片。澳門可能就叫教堂前地啊。你要問係呢位特別靚啦，大家出片咧就跟住人哋啲哥哥係點樣影嘅，你就點樣。唉。嗱，簡單行下啦，因為呢度咧我哋都行過幾次噶啦，不過咧就唔同時間嚟咧，佢效果又即係睇到嘅嘢又唔一樣啊。呢段時間嚟咧，佢可能就冇咁熱鬧，但係咁樣轉出嚟批發嘅又唔同咗啦。賣都係呢啲嘢，不過就多咗啲凍乾水果啊。你入邊嗰條街咧，哦。就批發燈。哦，嗰啲就玩具同埋嗰啲裝飾品，呢度就批發零食啦。呢啲係乾貨、乾貨零食。零食、可樂汁。係啊。有啲煲湯料。係啊。呢啲咧唔識買嘅，都三番四次同大家講㗎，就係最好有熟人帶路啦。如果唔係咧，自己嚟咧，你唔識揀咧，水好深㗎。而我嘅心理就係邊間有阿姨入去，邊間有姐姐哥係啊，哥入去，我就去邊間。呢個竅門嚟嘅，就係邊間有旺嘅啊，咁啊入去啊冇死火㗎啦。你肯定識買到我嘅。嗱，但係你又冇辦法去點講咧？即係你入到去，老細會引導你㗎嘛，係嘛？見到你咁樣係嘛，烏蛇蛇咁。小錢冇事嘅，大錢你識得拒絕就得啦，係咪先？係你烏蛇蛇咁入去，老細肯定見到咦可以喎，咁咪梗係 sell 你㗎啦。該問就問，該走就走，該試食嘅就試食。係啦，因為國內咧而家做生意其實都即係唔似話以前咁啊，就話呢啲假㗎嘛，大佬啊，即係唔似話以前咁啊強買強賣啊，咁冇㗎啦，冇呢啲嘢㗎啦。國內就係自由買賣啊，即係都唔使驚話老細面色唔好啊，都唔會嘅。特別係廣州咧啲老細啊，好識做生意啊，所以咧你唔使驚啊，唔啱就走啊，係㗎啦。冇錯啦。哇！啲銀魚好香啊！係啊。即係我發覺啲老細買得好專業嘅，佢可能啱先咁樣嚇賣銀魚檔，佢就成檔淨係賣銀魚，佢唔係賣銀魚。冇錯啦，佢即係喺呢邊買嘢咧，即係佢會即係啲海味啊各方面咧，一個係質量高，第二個就係咧佢比較專項，佢買嗰啲即係唔會話買啲好水嘅嘢，唔會嘅。咁當然啦，老細都會話有貴有平嚇，睇你想要乜啊。呢個好合理啊！係嘛，所以咧呢個就係可選擇嘅嗰個範圍係比較大。不過咧，你講真啦，一德路咧係咪最平嘅咧？唔敢講啊。專門批發海味的。感覺肯定唔係話最平，但係咧應該講質量咧係唔差。我哋最緊要係線上咧幾平嘅都有，1蚊幾毫都有，但係你線下可以有得睇啊嘛，你自己摸到、聞到、睇到。最怕就係咩咧？買咗唔啱啊！即係你喺網上買翻嚟貨不對版，你冇得救㗎。係啊，呢個專門賣銀魚啊！白雪雪全部銀魚啊！哇，犀利到蝦皮銀魚。哎呀，呢度啲貓咪好開心啊！咁想像我哋嘅貓喺呢度係做咁樣嘅牌子嘢。係啊，你羊肚菌你睇幾多？哇！犀利啊！好啦。貨嘅就可以行1日啦，呢度。冇錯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行就差唔多行晒啦。今日咧就簡單帶大家睇一睇彬彬廣場，睇一睇石室，又再睇一睇呢個一德路啊。咁啊，
咁啊，我哋今日嘅視頻睇時間真係都差唔多啦。咁啊，如果仲未點訂閱，記得要點個訂閱啦，因為我哋頻道咧會帶大家咧去睇廣州唔同嘅地方嘅。好，咁啊，多謝大家支持啊！今集時間差不多啦，下期咧更精彩內容咧等住大家啦。好，下期見啦，拜拜啦。5.584